呢啲係果皮，係筆一種咗一啲臭草，跟住綠豆、冰糖，咁呢就煲臭草陳皮綠豆沙。然之後將啲嘢呢滾起咗啦，嗰啲綠豆同埋果皮已經擺咗落去啦。現在將啲臭草同埋冰糖都擺埋落去。咁等一陣呢，煲好咗就會有臭草陳皮綠豆沙啦。嗱，滾咗大約個鐘聲都響啦，滾咗大約半個鐘啊，細火，由大火點咗做一點火咁咯。哇！而家好香啊，成間屋都係嗰啲綠豆沙嘅味道啊。咁我睇下先，嗱個果皮啦，嗰啲臭草啊咁咯。咁我而家攞個碗咧，潷起佢。擺定個碗喺度，食得㗎啦。咁我就潷落去，果皮留返起。我頭先呢試過嗰個甜度㗎啦，我唔煲到太甜啦。咁已經係爛啦，嗰啲綠豆煲到去。我好中意臭草嗰個味道咯，因為係啱啱人哋送俾我嘅嗰個臭草，咁佢一個星期啫，佢就多咗好多咯個腳嗰度，咁我就摘咗嗰啲嚟。嗱，呢碗就係陳皮綠豆臭草甜品。